哋又嚟到第二間6房7廁嘅 villa。呢度呢，成條村都係做 pool villa 嘅。咁其實本來呢，有2間6房可以睇，但係因為有一間呢，有客就嚟 check in 啦，所以呢，我哋就淨係睇呢間。不過間隔各樣嘢都係差唔多嘅。咁我哋睇翻條上滑梯先。呢個2圈半，淨係行條樓梯都幾攰啊！2圈半嘅上滑梯啦，跟住呢度呢個泳池都幾大嘅。佢執緊屋，佢攞晒啲風扇出嚟洗頭先。好啦，呢間6房7廁，我哋行下啲房先。第一間行咗間主人房先，因為最近。呢間係主人房，1張雙人床。佢幾乾淨呢間屋，即係比起我之前去過間呢，佢係真係講緊，哇！呢個係打卡位。佢每一間房都有自己嘅套廁㗎，不過睇下先，呢間都有沐浴露嘅，好細支嗰度。咁係呢間房係唯一一間房得1張雙人床嘅啫。咁打後呢，其他全部房呢都係會有2張雙人床。咁呢一隻嘢都會留喺度俾你玩。咁出邊有張飯台啦，佢個燒烤爐好似喺出邊係嘛？行出去睇下先，應該喺呢度。頭先我見到喺度個燒烤爐。咁又有冰桶啦，啲冰桶又係揼晒冰啊、汽水啊、啤酒落去啦，好快凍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睇下其他啲房先。嗱，其實呢度幾間房一樣嘅，1間、2間、3間、4間，頭先5間。咁我哋呢度淨係有1間睇下啦，因為全部都係一樣。咁我哋就淨係睇1間。出邊呢4間全部都係2張雙人床，好乾淨嘅，現場係香噴噴，全部都有套廁，不過浴缸就得1個咯。好啦，咁嗰幾間我唔行啦，因為真係一樣嘅。呢度呢幾間全部都係一樣，全部都有2張雙人床。你睇下個泳池好鬼大嘅。咁而家入去睇下呢間主人房啦，隔離呢度就係廚房，明火爐、雪櫃、餐具都幾多。咁呢度成條村呢都係做 pool villa。咁我哋喺呢度有2間6房啦，1間3房啦。譬如你都唔夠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再幫你問下嘅。好，咁呢度就係個廳。佢啱洗完玻璃，佢玻璃真係洗嘅，就係有人 check in， 我要快啲。咁呢度都係有卡拉 OK 啦，好大張 sofa， 3張波台。呢度都有張飯台，嗰個門口係出翻出去。唔係呢個廁所嚟嘅，唔好意思，睇下先。因為佢6房7廁，所以有個廁所喺個廳嗰度。咁呢個就都有得沖涼嘅。咁好啦，行埋拉士呢一間房咧，我哋就差唔多啦。嗱，拉士呢一間房都係2張雙人床嘅，佢全部都有風筒啦，全部都香噴噴。仲有你睇佢啲燈仔咧，個紙都未搣㗎。有沐浴露啦，自己廁所啦。所以雖然呢間咧其實就有啲遠嘅，咁但係頭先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喺隔離咧係有一間餐廳啊、cafe 啊咁樣嘅，直情貼住，但我就冇入過去，因為就咁揸車經過啫。係啦，咁影多次個泳池俾你哋睇。同埋嗰2圈半上滑梯，咁我哋又下次見啦，拜拜。